好似水上樂園咁好玩啊！屋企水浸到天花板都值得，你玩得咁痛快，係路仔就係要玩水先健康嘛。Aqua Cannon 3000水哇！我終於帶咗我隻恐龍翻屋企啦，快啲落嚟同我玩啊！我嚟啦，一齊探險啦！媽咪，你睇下我同隻恐龍直咁開心啊！屋企有咁亂都唔緊要，最緊要你開心啦！係個都應該開心咁成長嘅，即刻帶翻你嘅小恐龍翻屋企，搗蛋開心玩一整日，家庭。哇！我隻機械人識形重識打救天飛我！哇！真係好似 Transformer 咁啊！屋企裝修都係小事，最緊要你有想像力。將來做工程師就係咁樣啟發出嚟。Mega Robot Fighter 真正破壞力，保證屋企大翻身，力即去萬寧碗。哇！我架 Thunder Chopper 會飛好高，睇啊！架直升機好似真嘅咁啊！屋企水抌爛晒都唔精，最緊要你識操控。將來做機師就係咁樣訓練出嚟㗎啦！Thunder Chopper 真實飛行。